廣播劇《主的降生，我的聖誕》，同你分享一個關於全世界所有人嘅福音。公公婆婆，明明乖啊，你嚟咗啊？媽咪咧？媽咪泊緊車喺我後面。嘿，爹哋媽咪，我買咗啲聖誕燈飾俾你哋啊！啱啱接咗明明放學，順便過嚟幫你佈置聖誕樹啦。阿明明過嚟幫手將啲燈飾咧掛喺聖誕樹嗰度。不如掛埋呢張地圖啊，同聖誕有關噶。嘿，邊度有人掛地圖喺聖誕樹嗰度㗎？明明，俾我睇下咩嘢地圖同聖誕有關嘅。咪就係今日歷史科嘅老師派嘅咯。你睇下，差唔多全世界啊都係用公歷嚟到計日期噶。今年係公元2025年，原來係以耶穌出生嘅年日開始計起噶。其實中國歷史文化咁長，何止有2000幾年？之前嘅時間係點樣計嘅呢？耶穌出世之前嘅年份就係公元前，耶穌出世之後就係公元後，距離而家咪2000幾年咯。老師要我哋交功課，解釋下咩公歷嘅因由同埋演變過程啊。明明歷世歷代有咁多偉人咧，都冇份喎，而係單單耶穌嘅生日用咗歷史計算呢個時間，你知唔知道點解呢？我冇諗過啊，我諗我要真係上網揾資料啦。明明啊，耶穌唔單單係歷史上嘅中心人物，佢係上帝差嚟世界上成為人，同我哋一齊生活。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出生嘅日子嘅，而主耶穌咧，佢就係從天上降生落嚟嘅。咁佢就係嚟到世界上之後，就開始一個全新嘅時代。呢個時代就係神開始與人同在。明明啊，其實唔單止有宗教嘅原因，你揾下網上有冇啲資料咧，然後加上啲研究各種因素，例如咧當時嘅政治啦、經濟貿易，甚至乎嗰個科學發展，應該都有關係啊。係啊，主耶穌降生之前咧，世界各地咧多數都係用皇帝嚟到計算佢嘅曆法嘅。但係自從主耶穌降生之後咧，天父咧就使到世界上各地萬事咧都按佢嘅旨意嚟到發展，成就咗阿尾你剛剛所講提及嘅種種因素。用我哋嘅年份咧，從耶穌嚟咗之後就開始見證着耶穌出世係世界嘅王，為咗世界而降生嘅，就好似我哋每一個人嘅生日，要慶祝一個新生命嘅開始。公公啊，嗰個耶穌點解要降世啊？問得好啊，明明。有一日，如果媽咪同你去街，你走失咗，咁點啊？媽咪講過，如果走失，千祈唔好驚，唔好亂走開，佢一定會翻嚟揾我，帶翻我翻屋企咯。係咯，耶穌降生咧，係要帶我哋翻去天家，一個永恆嘅家。我哋始祖從開始就一直都唔聽天父嘅話，離開咗佢，甚至係忘記佢，唔認佢。咁耶穌嚟到世界上咧，就係要揾翻我哋呢啲走失咗、迷失嘅人。其實天父真係希望揾到每一個人嘅，但係無論你係唔係基督徒，大家嘅生日日期咧都係用耶穌降生嚟計算喎。我哋每年慶祝自己嘅生日，係紀念我哋生命嘅開始啊嘛。聖誕節普天同慶，就係慶祝基督耶穌降世，拯救所有嘅人。我哋唔信教噶，過聖誕就係同家人親友相聚，食餐好嘅，交換下禮物，享受下呢個節日嘅氣氛，大家開心過節就得噶啦。阿尾你就捉啲鴨啊！我以前都提過你噶啦，你就係唔上心。
信教同埋信耶穌係唔一樣嘅。信耶穌係俾機會我哋同天父恢復一個關係，唔係信一個宗教。我哋去 shopping、去搞 party、搞氣氛嚟到慶祝聖誕咧，呢啲係宗教嘅規矩同埋儀式，都係外在嘅嘢嚟嘅。係啊，冇耶穌嘅聖誕咧，就好似生日壽宴忘記咗個壽星一樣。明明，如果喺你今年嘅生日會裏邊冇你份，你覺得點咧？哇！咩咩咩，梗係唔好啦！我會覺得你哋唔錫我噶。我希望今年我嘅生日會蛋糕上面要有一個閃光嘅蠟燭，但係可惜好快啲蠟燭就要吹熄咯。啊，你想佢唔識啊？除非你用插電嗰啲聖誕燈啦。係，每次我見到生日蛋糕上嘅蠟燭咧，就使我諗到咧，人嘅成就啊，個善行都係好短暫嘅，就好似呢啲蠟燭嘅燭光咁咯，唔持久嘅。世界係需要永恆嘅真光，救主降生就係嚟照亮黑暗嘅世界。嘿，耶穌照亮黑暗世界，點解呢個世界仲係立立亂啊？打仗死傷無數，而香港啊違規工程啊造成好多災難啊！我哋多倫多啊不斷有入屋搶劫偷車，我啊日日都收到啲欺詐信息啊！我哋要多謝上帝，佢俾我哋有聖經，因為上帝做咗世界之後咧，就係用佢自己嘅形象嚟到做我哋人類嘅。咁神原本係聖潔無瑕嘅，佢一啲缺點都冇嘅，所以人咧原本都係正直嘅。但係我哋我哋諗到好多詭計，唔聽上帝嘅話，得罪咗上帝，又得罪咗人喎。如果用神嘅標準嚟到審判我哋嘅話咧，冇一個人可以過關嘅。如果要消滅所有呢啲咁嘅罪惡嘅話咧，佢係得㗎。但係佢有冇咁做咧？因為佢知道人誰無過咧，你同我如果都滅亡咗，上帝嘅心又點諗咧？主耶穌嚟咧就要改變我哋嘅生命，將壞嘅變為有愛心係好嘅，俾人一個機會咧去認罪悔改同埋信耶穌，生命咧就可以同佢結連一齊，先至可以持久咁生活出一個愛同埋一個光明，就好似聖誕燈光要插喺一個電源裏邊，先至可以持久發光。誒，明明過嚟，俾個黑俾婆婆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婆婆，I love you。明明你真係乖啦，你仲主動咧俾個 kiss 俾婆婆喎，我真係開心啦。明明啊，你如果每次都咁聽話，我就唔使咁勞氣鬧你啦。明明聽媽咪話，呢啲先至係真正錫你媽咪啊！明明點解我叫你一聲你就聽？你又唔係受控制嘅機械人，其實你可以唔聽嘅喎。咪就因為我愛你咯，想錫你，想攬你。如果我唔聽你話，唔理你嘅話，我知道你會傷心同埋難受噶。係咯，一樣啊！如果我哋唔聽天父嘅話，又唔理佢，唔當佢係神，咁我哋得罪咗天父，亦都令到天父傷心難受噶。原本咧，天父喺高喺天上邊，佢可以強迫我哋要聽話噶，但係天父冇咁做，佢反而差耶穌嚟到降世，同我哋一齊同甘共苦，佢冇罰我哋。耶穌反為代替我哋嘅受罪，死喺十字架上邊，因為佢愛我哋。係啊，甘心情願去愛先係真愛噶。你勉強人聽話冇意思嘅。而我哋嘅天父咧，亦都俾我哋有自由嘅選擇噶喎，冇勉強人去愛佢噶。天父其實係希望每個人咧都係自願咁聽佢嘅說話，同佢有傾有講。每個人，包括我噶。係啊，包括你啦，包括我啦，包括每一個人。通常咧，
人哋生日咧就係我哋送禮物俾壽星噶嘛，係咪？但係聖誕節係最特別嘅喎，係壽星呢位主人翁耶穌佢送禮物俾我哋。哇！禮物咩禮物啊，公公？呢份大禮物咧就叫做以馬內利，意思就係話神同我哋一齊咯。佢體諒憐恤我哋，又住喺我哋裏邊，成為我哋人類嘅歷史，亦都希望走入你同我嘅生命裏邊，享受我哋用我哋嘅愛回應佢嘅愛。啊，聽落又幾有道理喎，唔應該拒神於千里，慶祝聖誕，俾翻耶穌做壽星主角啦。慶祝聖誕係講心嘅，乜嘢儀式節目咧都冇咩所謂。最緊要咧就同呢位為你降生嘅耶穌建立一份真實親密嘅個人關係。今年嘅聖誕，我哋換一個慶祝嘅方式，我哋再唔用嗰啲繁文縟節，我派你哋每一個人一張卡，希望你哋寫俾聖嬰耶穌作為一個生日卡，講出你心裏邊嘅說話，話俾佢聽，你對佢有咩回應，救主耶穌對你有幾重要，希望你點樣同佢有呢個親密嘅關係。哦，原來聖誕節係慶祝主耶穌嘅生日啊！唔知道嗰個耶穌係一個點樣嘅神嚟嘅呢？等我問下公公婆婆至得，又或者問佢哋借本聖經俾我睇下都好喎。感謝耶穌對我嘅愛，因為你愛我到底。雖然我曾得罪過你，但你都冇放棄過我，反而嚟到世界上揾我，願我悔改，使我嘅生命同你連結。天父上帝，感謝你俾我今日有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福音，希望佢哋早日接受你，成為佢哋嘅救主。耶穌，我仲喺度尋找，仲未完全認識你，求你俾我有信心去更加了解你。若果我嘅生命可以因你重新開始，就求你帶住我，陪住我，教我點樣走落去。今日咧係西曆2025年，天父不斷咁提醒我哋，耶穌嘅降生係一個真實嘅歷史事件，同我哋每一個人都係息息相關嘅。佢嚟到世界上唔係要建立一個叫基督教嘅宗教，而係俾機會我哋恢復同神之間中斷咗嘅親密關係。所以我哋唔係信基督教或者天主教，唔好以為守一啲宗教嘅禮儀或者參加教會就夠啦。信耶穌實際係信靠耶穌呢位救主。但願我哋每一個人喺慶祝呢一個節日嗰陣時，親自去迎接呢一位為我哋而嚟嘅主。從今日開始，生命日日都係以禱告、學習聖經，同佢建立一個良好親密嘅關係。